咧本身係今日冇諗住拍片嘅，咁但係臨出門口嘅時候咧，就發現我之前晒嘅相就已經收到啦，咁所以就諗住都拍低同大家一齊開下㗎。咁等我睇下先，耶！咁都可以俾大家睇下。我今次其實都晒咗一啲係一啲菲林嘅相，咁就仲未晒出嚟嘅，咁依家都晒咗出嚟。我都非常之滿意，可以俾大家睇下。呢兩張相係我上年影嘅咯，而家先至晒。你睇唔睇到咧？啊，好好啊 ，Happy Days。係啦，咁我呢度咧就一共晒咗45張相。咁咧，其實呢啲相全部晒都係免費嘅。咁我都想好快速咁樣同大家介紹一下。咁我一開始咧幾年前係成日都會去 Boots 嗰度晒，因為就直接用呢個membership 嘅 credit 啦，咁樣碌咁樣去晒。咁但係直至到後來我發現咗呢一個 app， 咁我先至經常性係直接喺佢哋嗰度晒，因為係免費啦，同埋係真係平好多嘅。咁所以係啦，咁我最後用嘅呢個 app 咧就係叫做 Free Prints。咁佢一個月咧其實就係有45張相係可以俾你免費晒噶啦。咁佢 size 咧就係6×4。咁如果你想揀其他 size 嘅話咧，就要額外加少少錢。咁我最後晒咗45張相啦，加埋運費咧，其實淨係用咗3.99磅。咁所以其實除翻開根本係10p 都唔使走一張。咁但係以前我去 boot 晒，可能講緊係要成40幾 p 一張。咁所以如果大家經常性會晒相嘅話咧，都係非常會強烈建議可以用佢哋嘅 app。咁 quality 方面咧，我自己最後咧係揀咗呢個令面嘅相紙啦。咁但係其實佢免費都可以 upgrade 做磨砂面嘅。咁係啦，大家可以根據自己嘅需要去留意翻。咁但係我自己印過幾次咧，都係覺得非常之 OK 㗎。咁但係其實咧 Free Print 呢間公司咧，其實一系列係仲有幾個唔同嘅 app 㗎。咁佢仲可以印呢個photobook 啦，同埋可以整呢啲生日卡。咁佢每一個 platform 都有好多唔同嘅優惠啦。如果我冇記錯嘅話 ，photobook 都係一個月，每一個月亦都係有一個 quota。咁大家只需要俾運費咧就可以印到㗎啦。我身邊有個朋友係好中意每一個 trip 都印一本相簿，咁佢 quality 都係 OK。咁大家都可以留意翻。咁冇錯啦，呢個就係我覺得都比較得意同埋應該小眾大家唔知道嘅 app。咁大家如果需要印相就可以用下啦。超級鹹嘅 KFC 薯片啊！呢個係。好啦，咁而家轉眼間咧就翻嚟我間房啦。咁我係完全 underestimate 咗呢幾日天氣係真係非常之熱㗎。咁咧頭先係超級市場嘅時候啦，我就突然之間喺度諗，不如問下我嘅 local 朋友，睇下佢哋覺得佢哋最中意嘅零食係啲乜嘢。因為成日都會有人話英國係呢個美食嘅沙漠啦，大家都好似覺得我哋係冇啖好食嘅咁樣。咁所以咧，我頭先就喺 IG 度啦，就問咗我啲 local 嘅朋友，叫佢哋一人俾一個佢哋最中意嘅 snacks 俾我。咁頭先咧係超級市場嘅時候，都有啲人係覆唔切嘅。咁我而家陸續都收到啲 reply，大部分人都會揀老牌子啦，包括薯片，大家都係會揀 Walkers 啦。咁跟住咧係有3個人啊，都揀咗話係呢個McVitie's， 即係呢個消化餅係咪啊？好多人揀佢嘅嗰個 biscuits 喎，我發覺。咁同埋咧，而家睇翻呢個答案咧，我發現1、2、3、4、5、6係有6個朋友咧，佢哋回覆咗嘅嗰個零食都係同橙有關咯。我發現大家好似都係普遍中意一啲橙味嘅零食啦，有 Club Orange 啦，跟住有 KitKat Orange 啦，Cherry Chocolates 啦，咁我都有嘅，我陣間都可以開箱俾大家睇下。咁同埋我自己咧係會揀 Jaffa Cakes 咯，咁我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啦。咁我想講 Jaffa Cakes 佢呢個餅，佢呢個零食係非常之低調，咁佢就喺個藍色咁樣嘅盒上面就係寫 Jaffa Cakes。
咁你係完全睇唔出佢究竟係咩餅嚟㗎。咁但係其實你打開咗之後咧，佢係好似一個鬆餅咁樣，再加一個 chocolate layer 喺上邊，然後咬咗入去之後咧，佢係有呢個橙味嘅果醬喺入邊。咁其實 M&S 都自己出咗一款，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咧，original 嗰個係比較好味嘅。咁我自己係真係好中意食 Jaffa Cakes 啦，我成日都同人講 Jaffa Cakes 係好好味，但係好多人都會覺得it's not the best snacks， 但我自己係真係非常之中意食㗎。咁然後咧，我覺得今日最特別嘅回覆係我嘅朋友 Jess 話佢最中意嘅 snacks 係 Mini Cathedral 嘅 cheese 咯，真係好搞笑。因為香港可能大家比較少咁樣食，但係我身邊嘅所有外國朋友佢哋都係拍 cheese 係好似當係零食咁樣。咁亦都係因為咁樣，英國亦都有好多 cheese 嘅零食啦，包括呢個 cheese strings 啦、mini cheese 啦，咁有好多零食都係以 cheese 為主。咁可能外國人都係覺得 cheese 係比較營養豐富咁樣啦，咁佢哋係真係會拍 cheese 嚟食。係啦，咁除此之外咧，我覺得今日最特別嘅一個 reply 咧，就係我嘅朋友咧 Henry 佢揀咗佢最中意嘅 snacks 係 Fruzzles， 我覺得好搞笑。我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啦，佢係好似一個仿 bacon 咁樣嘅一塊薯片嚟㗎。咁啊，我自己覺得佢嗰隻味係有啲假嘅，咁但係好多英國人都好中意食，可能係因為同呢個啤酒條都幾 match 咁樣啦。我覆咗佢話，其實我覺得係好 fake bacon 咁樣。佢仲同我講話 Don't disrespect Fruzzles， 我覺得真係好好笑。係啦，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少少嘅 highlight。咁而家咧都可以同大家開箱一下。係啦，咁頭先有睇片嘅朋友應該都會見到我係買咗 Sunbite。係啦，咁佢就係呢個比較健康嘅薯片咁樣啦。咁我最中意食嘅呢個味係 sweet chili。係啦，咁 Sunbite 系列都係比較健康，佢係1% 嘅 whole grains 啦。咁我諗好多喺英國讀書嘅朋友應該都會食過噶啦。我自己係一直都非常之中意嘅，而且我都會買俾朋友做手信，佢哋都係非常之中意呢隻味。好啦，跟住咧，我頭先都係買咗呢個 Terry's Orange Chocolate。咁頭先咧亦都係有朋友係有提及過呢個係佢哋最中意嘅 snacks 嚟㗎。咁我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啦。其實大家可以睇到張相。咁其實咧，佢入邊係一塊橙嚟㗎，非常之得意。咁佢嘅造型就係一個波波咁樣咯。我之前都有試過係買翻去俾香港嘅朋友做手信，佢哋都覺得係非常之得意嘅。係啦，咁打開咗之後咧，佢係真係好似一嚿橙咁樣咯。係啦，咁大家打開咗之後咧，其實佢就係一塊橙咁樣啦。咁食落去佢就好經典嘅牛奶朱古力，再加啲橙香味喺入邊。咁冇錯，我覺得呢個都係比較得意嘅，大家都可以試下。係啦，咁我諗我哋都 go through 晒所有嘅回覆啦。呢個 surprise 其實係大家都會揀啲比較大眾嘅零食，好似都比較普通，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哋都有個共通點，就係全部配呢個 tea 係好 match 嘅零食咯。果然大家都係中意飲杯奶茶再食個 snacks 咁樣。咁亦都有少少 surprise 嘅，就係大家都中意橙味嘅零食，所以的而且確，如果你喺超級市場嘅時候咧，你揀 biscuits 或者你揀 chocolate， 你係見到一排都係同橙味有關咯。咁啊，我自己都唔係好特別知道點解，但係的而且確，大家嘅口味好似都係咁樣㗎。咁係啦，今日就去到呢度，下條片再見，拜拜。